大家好啊！又到我哋個唔係佛教徒嘅節目，咁有小弟宇峰喺度啦，咁樣即係開節目之前咧，我真係想回應翻上一集嘅節目啦，因為大家之前咧即係又把妹啊，又蒲啊，又成咁樣，即係小弟可能冇咩嘢講啊，主要都係靠另外一個嘉賓啦 Jackie 講啦咁啊，咁啊因為上集就起飄啦，我都自己喺 Facebook 講話起飄咁啊，多啲嘢講。咁啊，亦都有兩三個朋友啦，咁就因此就即係有啲回應俾我啦。甚至有位朋友咧，更加係打咗一大抽嘅字咧，即係 email 俾我啦，咁樣。咁其實我小弟就好即係好高興咧，即係有朋友肯咁樣做嘅。呢個都係我呢個節目嘅目的嚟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啦，即係其實有好多渠道可以俾到意見我嘅，即係包括即係我自己嘅面書啦，我嘅博客啦。黃昏沒落的文字貴族啦，即係雅虎裏邊嘅博客啦。即係如果識得我嘅朋友，可以直接同我講啦。其實嚟緊我嘅節目都會即係進入某一個網上電台啦。咁應該都會有即係獨立呢個節目嘅一個fan page 嘅。咁到時因為而家都未搞掂啊，咁可能搞掂咗我再即係同大家講講啦。你都可以咁樣留言啦。希望大家踴躍啲啦。其實即係唔同途徑都可以，即係大家分享下啲嘢嘅。其實我呢一個節目咧嘅目的係咩咧？咁我再重申一下啦。其實咧，唔係好想點樣太過宗教性啦，或者係即係好講經，講下啲典籍啊，講下啲論述啊咁樣。其實主要嘅目的咧，其實係即係想大家理解翻一啲佛教嘅觀點啦。公式咁講，其實一個正信佛教應該係咩咧？咁樣咁當然都有私人嘅原因啦。咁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想執嘢，即係譬如可能有一啲即係。因為我自己都係 copy paste 嘅大啲人啦，咁啊主要都係寫下稿啊咁樣，講下古啊咁樣，咁啊好希望透過呢啲節目其實想執嘢。其實我諗大家朋友都會知道噶啦，即係可能譬如某啲地方執下個 get 啊，某啲地方執下人哋一啲故事啊，一啲嘅生活嘅一啲點滴啊咁樣，執埋咧咁就好多噶啦。你每日執一個，每次同人傾偈你又執一嘢咁樣，執埋咧咁你寫篇稿啊3-4個。3幾個 get 3-4個 point 咁樣已經寫完就可以收錢嘅咁樣，所以呢個節目其實我都係想不停咁執嘢嘅，因為我自己小弟可能嗰個經歷都唔係話真係好豐富啦，人生閱歷唔係好高啦，即係年紀亦都唔係好大啦咁樣，可能透過譬如好似好有人生經歷，譬如好似 Jackie 啊或者其他嘉賓啊咁樣，或者我今日其實另外一個即係80後下幾個女生嘅咁樣，即係透過唔同人啦，譬如一啲故事啦咁樣可以即係滲入翻係我平時寫嘅文章裏邊啊，或者係我平時寫嘅一啲稿啊，或者係啲故事啊等等啦。譬如好似我小弟寫過篇故事，就講一個叫做沙漏遊戲，其實就講緊一啲人進入咗一個網絡世界裏邊去，即係個打鬥咁樣。有啲人覺得話呢個美術嚟嘅，其實唔係。其實呢個係其實嗰陣時都未有美術呢樣嘢。嗰陣時我係睇過甲井秀監製嘅一套即係北歐語系嘅一個電影《阿弗朗》呢個網絡殺人遊戲。咁啊，用咗條橋啦，用咗嗰個，即係如果遊戲裏面會死咗，會一個腦麻痹啦咁樣。咁啊，當中亦都有好似《未來戰士2》啲咁嘅情節啦，即係啲幾個精神病院啊要獄噶。咁呢啲情節其實都向埋咁樣，其實都係咁樣溝出嚟嘅啫，都係加上小弟一啲嘅見解啊咁樣，一啲轉化啊或者一啲諗法咁樣。咁所以其實簡單啲講，我對呢個節目最私人嘅目的咧，其實就係執嘢，不停係唔同嘅人喺身邊去執嘢。咁啊，即係我都話自私啦，但係都唔想即係各自私得咁過分啦。咁所以除咗自己執嘢之餘咧，都希望分享俾大家啦，等大家一齊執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啲橋啊，或者我哋所謂嘅啲 get 咧，其實你都好奇怪，你分享咗出去咧，並唔會冇咗嘅。即係譬如10個人一齊分享，咁你得到嘅嘢係你得到多咗9樣嘢咯，就唔係話你會冇咗自己嗰樣嘢。咁所以我呢度會繼續講啦。起碼呢個節目真係唔多人聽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聽到譬如我啊或者 Jackie 啊啲咩好獨特嘅見解咧，你走出去同其他你嘅朋友講咧，你好嘢喎，識嘢喎，勁喎咁樣，話唔緊要嘅，即過去啦。咁同時希望大家即係回饋下啦，即係你執完嘢你都回饋下俾我哋啊嘛。咁可能即係又可以之前咁講，你喺唔同嘅途徑啊渠道啊，咁你分享翻我哋。咁我哋如果覺得好嘢喎，咁我哋又可能透過節目又再講出去。咁啊，大家不停放嘢出嚟，就不停執嘢咁啊。咁樣啦，希望大家大家都可能有得到一啲得着啦，咁樣。咁啊，最後啦，其實我都係再想回應翻即係上一集。其實我呢個節目咧，其實我唔需要好似我哋
連考即係中化咧，中國語文及文化咧嗰啲考試咁樣，下都話要得到什麼共識啊，要妥協啊，得到啲咩嚟？因為我呢度唔係咩會議啊，我哋唔係有咩工作要做，所以一定要有個共識，有個結論出嚟，咁大家分配工作。咁我哋呢度唔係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大家聽到嘉賓或者係我即係小弟嗰個見解可能唔同啦，或者嗰個觀點可能有啲分別啦。咁我哋都唔會話一定要有一個咩結論出咗嚟嘅。譬如好似上集講話素食咁樣，Jackie 可能認為植物同埋動物都係有生命，咁你是但食一樣或者偏食一樣，咁就唔公平啦咁樣。咁我就覺得我哋佛教覺得植物係冇呢個心識嘅，咁所以佢就即係唔知自己嘅行為。咁佢唔會因為佢自己嘅意識意念去做一啲行為，咁自然佢就唔會有報應，就唔會輪迴。咁所以我哋覺得即係食佢咧就咩冇問題啦咁樣。咁其實大家嗰個前設或者前提根本就唔同，大家嗰個 consumption 唔同咧，咁所以得出嚟嗰個結論當然就唔同啦。咁而呢啲咁嘅所謂假設咧，咁大家讀知識論都會知道啦。咁就係大家 prove 唔到噶嘛，大家驗證唔到啊嘛，驗證到就係事實嘅一啲描述啦。就因為驗證唔到咁樣，你先做嗰度前提假設嘅啫。咁所以大家有啲唔同嘅見解，其實就冇乜所謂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於我哋嘅即係講嘅題目，我覺得有錯喎，或者你有唔同嘅睇法，即管就即係以我之前所講對所有嘅渠道，我嘅電郵啦，我嘅博客啦，我嘅 Facebook 啦，等等唔同嘅地方咁即管分享俾我哋啦。好啦，咁講咗一輪，咁終於要介紹我哋嘉賓出場，好似唔耐煩咁。當然啦，第一位咧就我哋常駐嘉賓啦 ，Jackie 啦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另外另外都請到一個即係80後嘅女生啦嚇，即係我之前都講過話呢個節目咧，為咗錄呢個節目咧，俾3個唔同嘅女生飛咗啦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飛咗我嘅嘉賓啦。Hello，飛過一次啫。係啊，飛過一次啦。咁當然今日好高興啦，即係如果都肯即係花時間啦，同我哋一齊做錄音啦。其實今日咧就話呢個題目真係為咗阿 Low 而設嘅，因為阿 Low 話佢想講呢個題目。又話特登嚟錄喎，咁 OK 我就你咧就講咗呢個講鬼啊，係因為 Halloween 啫。係啊，因為就嚟 Halloween 啦，咁所以有呢個。但其實我冇咩講噶，所以你見我前提咧搞咗差唔多回應咗5分鐘，我就驚之後冇嘢講。唔會嘅，我哋討論都好多嘢講。呢個題目你一世都講唔完，可以。喂，如果咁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喂，Hello，咁你講先啦。喂，呢個題目就你喎，咁你覺得鬼啊或者係咩嚟咧咁樣？即係你覺得係咪有鬼啊咁？如果你問我有冇鬼咧，我個人嚟講就我認為係有鬼嘅。係。咁或者因為有唔同嘅階段嘅，即係我睇即係呢樣嘢，咁即係細個就一定係電視渲染㗎啦。咁係。咁即係鬼就係即係攝出嚟啊！飄出嚟啊！即係羅蘭姐嗰啲，等陣先，凌空啤，或者眼嗰啲凌空啤咁樣。係啦，都係嗰種嘅感覺係令到你驚嘅，令到你恐懼嘅嗰樣嘢咯。係。咁就再大少少到自己有宗教啦，係相信基督教啦，咁又有唔同嘅睇法。係咯，講埋啦，咁你有咩睇法咧？咁嗰樣嘢咧就唔係一種我所認識嘅形態，即係頭先講嗰啲形態，即係飄出嚟啊，令到你好驚嗰樣嘢啦，咁就變咗係一種叫做魔鬼嗰樣嘢啦。咁究竟魔鬼咁唔係話佢冇形態，但係佢係有除咗形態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靈嚟嘅，即係佢可以擾亂你個心，即係去迷惑你去做一啲嘢。例如一啲貪婪啊、自私啊一啲嘢，譬如你有無止境對錢啊、對名利嘅追求，咁呢樣嘢咯。咁一陣間可以再講。係咯，講下 Jackie 咧，即係你覺得鬼係咩嚟咧？鬼就咩？對比起人類咁，佢咪即係如果人類係陽人，咁鬼咪陰人咯。咁即係如果世界係講求陰陽嘅，即係如果有陰必有陽嘅話，咁啊一定即係你問我都信係有鬼嘅。係咁鬼係乜嘢咧？就唔知，總之係有樣人咁樣叫非人啦，非人嘅嘢啦。咁即係講翻阿細佬啦，即係小弟我咧，即係我哋佛教嘅觀點都其實有2種嘅睇法嘅。咁一種就係一種生命形態啦。咁即係大家都知我哋有即係所謂5道或者有6道輪迴啦。咁
即係其實係唔同嘅生命形態。譬如你可能係個人啊，你係屬於天道啊、眾生啊，或者你係啲畜生道。咁當然輪迴啦，我諗會有一集會再詳細啲講啦。咁我唔詳細講呢一度。咁係唔同嘅一個形態啦。咁咁我哋魔咧就頭先聽到都講話係即係魔鬼咁樣。咁我哋會分開嘅，即係鬼還鬼，魔還魔。咁我哋魔其實有4種魔啦。咁一種就分別就係天魔啦、五蘊魔啦、煩惱魔啦，同埋呢個死魔。咁當五蘊魔、煩惱魔同埋死魔，咁呢個係講人嗰個心理同埋生理。五蘊係知啦，即係眼耳鼻舌身意，當中嘅眼耳鼻舌身即係皮膚啦。咁呢個當然啦，你嘅身體個成長會有病啊、激垮啦，咁呢個當然係一個魔嚟㗎啦。咁另外啲煩惱魔當然係啲心理上面嘅問題啦，啲你唔開心啊、憤怒啊咁樣。咁死魔更加啦，因為你死啫嘛，咁你當然可能會好痛苦或者好驚慌。咁呢個就心理同埋生理都會有影響魔。反而係天魔，即係先會係一種形態，即係一種好似惡魔咁嘅嘢啦咁樣。咁鬼咧其實即係鬼道嘅眾生啦。咁當然會有一啲比較即係高級啲嘅鬼嘅。大家鬼開始諗起就係嗰啲好似嗰啲非洲地方咧嗰啲饑荒嗰啲餓鬼啊，即係個喉嚨好細，食唔到嘢，個肚腩大，成個排骨咁現出嚟咁嗰啲。咁當然唔係嘅，有啲鬼咧係比較有福分啲嘅鬼，即係譬如可能佢喺鬼道差唔多都受夠苦啦，咁佢慢慢會升翻上人道噶嘛。佢先至可能會有一啲法力啊或者等等咧就。譬如大家有啲好熟嘅，譬如大家所講成日講天龍八部，即係嗰啲咩，你唔好諗住係咩段譽啊、虛竹啊咁嗰啲。其實講天龍八部咧，其實就係鬼道眾生。包括譬如嗰啲天啊、龍啊、夜叉啊，或者嗰啲金長鳥咧，大家即係高登層就家就係笑咯，金翅乜乜鳥咁樣。即係有隻叫金長鳥咧，即係所謂迦樓羅啦。其實都係天龍八部其中一部，咁都係一啲有啲能力啲嘅鬼啦咁樣。呢個就係即係所謂生命形態唔同嘅一啲嘢。咁另外一個就係即係我哋都係同阿老頭先講嘅啲配合嘅，即係除咗頭先所講嘅魔有啲五蘊魔啊、煩惱魔之外，我哋都覺得輪迴嗰度係有一啲，其實係一個心理上面、一個心識上面一個顯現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未必係要死咗話進入咩輪迴，咁你先會進入其他嘅道。咁有一個例子，我喺即係博客裏面啲文章都寫過啦。譬如你兩個男嘅去拍拖，咁你拍拖拍得好開心、好甜蜜嘅話，咁你咪喺天道咯。你不停想見到佢啊，你見到佢，或者你覺得佢同其他，譬如你係男仔啦，你覺得佢同個女仔同其他男仔兜搭啊，或者講電話啊，你唔開心啊，你窒到一啲嘢啊，你想佔有佢，咁你咪喺個鬼道咯。譬如到咗你哋都係分手啦，咁你咪梗係當然墮落地獄啦。佛教話人又可以係鬼咯，係咪即係咁嘅意思啊？即係根據你心態轉變，人亦都可以係鬼。你會墮入咗鬼道，仲會有時係開心鬼，或者係好唔開心。即係因為隨住佢經歷開心嘅事，佢就會變成開心。譬如你嬲佢經歷唔開心嘅時候，即係佢不停咁樣轉變啊！佢呢隻鬼呢個自己好似聽完咁未必鬼嘅，即係即係佢就係因為你嘅心識，你嗰個人嗰個感覺就會係即係，所以其實你嗰個顯現出嚟嗰個情況，你就好似入咗嗰個度，即係心魔嚟嘅。類似啦，類似，但係呢個就即係喺輪迴嗰個角度講，就其實即係輪迴，大家唔好諗下，你死咗先係輪迴。咁其實呢個心態轉變，其實你都不停輪迴緊啊！即係你每時每刻、每分鐘，你都不停喺度輪迴緊。咁因為鬼道係其中嘅即係一道啦，喺輪迴裏面其中一道咯，咁所以就黐埋嚟講啦。咁佛家鬼深好多，深好多。係啊，咁當然呢個即係我都係詳細講啦，因為即係輪迴真係有係講成集都應該未講完，咁所以就會遲啲講。